宮古島最後一日打工完啦，喺度大概返咗30零日工到啦。咁我揾到幾錢呢？我嘅人工啊，半日加全日，咁樣加上去 ，total 就係呢個總數314000 yen 啦。咁我喺宮古島食飯用嘅錢已經多過呢條數啦。唉，好貴啊！呢個島啲嘢。咁即係每日食飯你都要食居酒屋啦，居酒屋都一定要嗌杯嘢飲啦，一個晚飯最少都3000 yen 起跳。咁然之後啊，再買 lunch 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加埋就，每日都要用成差唔多6-7千 yen 到啦，其實。咁再加上放假自己去玩啊，又或者間唔中約下啲朋友食飯啊，咁就，超標啦！同啲同事傾偈咧，同埋同啲宮古島嘅朋友仔傾偈啊。喺呢個島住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最少有2份工嘅，黐線嘅，冇生活嘅。喺日本人公司做嘢1個月嘅感想啦，講完就俾大家鬧噶啦，但係俾大家睇睇我身後呢件5 ml 嘅 wetsuit， 5毫米啊，水溫29度至30度，日本人係俾5毫米嘅 wetsuit， 真係會熱到你生熱肺嘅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去片啊，之前拍咗啊，話俾你聽日本打工係點啊。呢度就係我開工嗰隻船啦，成隻都係橙色，最新淨嗰隻啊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喺宮古島做咗個零月嘢啦，好認真咁講，哇！我老細係好人嚟嘅，但係哇好老啊，好 old school 啊，佢做嘢啲方法全部好難頂啊，喺日本人度打工。好彩我係一個典型嘅香港人啊，即係見到啲好唔合邏輯啊，好戇居唔合理嘅嘢啦，做咯，屌你話點咪點咯。即係我抱住呢個態度嚟返工咧，我係頂咗個幾月嘅，我覺得我好叻啊。喺日本做嘢啦，係有一大堆迷之操作嘅，你係唔會明嘅。例如呢個籃上面嘅蛙鞋已經好整齊嘅啦，咁咧會入啲客嚟到，我哋都要將佢好整齊咁排落凳底度。咁我覺得 OK 嘅。如果係要啲客自己拎對蛙鞋嚟着嘅話，但係每日啲客着蛙鞋就坐喺呢個位，然之後我哋幫佢着嘅啦。咁點解唔直接喺呢個籃度拎對蛙鞋，再喺呢個位幫客着蛙鞋呢？唔明。頭先呢，只不過係其中一個例子，咁仲有好多嘅，例如我老細啦，係唔用碧麗珠嘅啦，我唔知佢知唔知有啦。佢會係真係好乾淨咁用自己洗完洗完抹啦，但係點解唔用碧麗珠咧？咁然後啊，佢係真係用個死人刷隻手刷到好乾淨嘅。點解唔買高壓槍啡兩嘢，咪仲乾淨過你刷？Okay, honey girl, check up. 總之一大堆真係你唔會明嘅迷思操作啦，好脫離科技啊！日本呢個國家，仲有啦，喺日本最難頂嘅就係咩咧？好冇 organize 啲嘢，佢哋咧通常係好臨時，同埋係好即係最後一刻先話俾你聽你要做啲乜咯。咁如果唔係我係一個好有經驗嘅潛水教練啦，我相信好多嘢都會甩同埋跟唔到嘅。再加上呢個國家唔會乜都講到明噶嘛，佢講空氣閱讀文化，哇！呢個我最憎啦，即係明明你講一句好簡單就可以令到人哋理解啊，成件事又解決到嘅，佢係唔講嘅，係要你估嘅。咁今日 last day 啊！好親切嘅感想，真係覺得咧，人與人之間溝通真係好重要。喺日本公司做完之後咧，真係真心咁明白到點解日本係30年咁掂咯。
明明一啲好簡單嘅嘢，都用啲好落後嘅方法去做，一兩個步驟做到嘅嘢會變5個步驟，所有嘢係要你估，會話俾你聽，唔會預先鋪排，好多嘢都係好臨時決定。哇，大佬，如果啲公司同埋啲 leader 都係咁嘅時候，咁其實真係一個好失敗咯。唉，所以我唔係傾緊呢度嘅人嘅人品啊，但係佢嘅工作文化真係咁。咁我都好強調，我老細好人嚟嘅，但係就每日都令到自己收唔到工咯。因為其實我老細每日佢係朝早7點鐘到我哋出門口之前啦，佢就已經準備好晒所有嘢喺嘅船度嘅。咁然之後我哋收工翻嚟，佢亦都會洗裝備啊嗰啲咁嘅嘢啦。每日佢自己收工咧都搞到夜晚9點到啊！佢一日係做15個鐘頭嘢噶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佢換咗個方法去做嘢咧，係基本上可以慳到大概8個鐘嘅。如果佢真係換方法嘅話，但係咧日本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，好多嘢你都係唔會明噶。最後我就介紹幾間我自己經常去嘅餐廳俾大家啦。第一間居酒屋 Brown Sugar 係食公古牛，哇！呢度啲嘢真係好好味，我就嚟過3次啦。第二間虎貓家食法國菜，咁佢嘅特色係咩呢？兩夫妻自己經營，老婆就做侍應，老公就煮嘢食。咁佢真係用宮古島嘅食材嚟整啲法國菜出嚟俾大家食嘅。每道菜出嚟仲會介紹呢道菜係乜啊，用咗乜嘢煮嘅，同埋呢度真係非常之好味。我帶女都嚟過幾次㗎。